係啊，唔該，你坐入嚟啊，好濕啊！媽都係防水電話最好用㗎啦。你出去我幫救唔到你㗎啦。咁樣要錄喎。媽，我咁樣錄啦。黐住呢隻熊貓啊！唔緊要啦。我睇張相靚唔靚？張相靚就要啦。因為我幫你打機啦，喺呢個位。唔好跌啦，媽跌咗，跟住買翻部新嘅俾我啊！我依家佢拍緊片㗎。我跌咗去買新嘅俾我啊！試下。我件短袖100，而家有個遊戲先可以吹乾個頭㗎，唔使驚啊！咁我有個設施可以吹乾個頭咯。我唔驚濕㗎，媽個電話佢話防水㗎，部電話試下佢防水功能咯，係咪先？媽如果唔防水，咪玩翻上。唔好跌啦！防水功能會唔會可以話嗰啲啦？唔知喎，部電話又唔係我嘅。防水㗎嘛，我唔信你唔係防水喎。魷魚咁樣啊嘅阿爸。我自己有個磁石喎，喂，上邊。我都噏上邊有人射水㗎啦。人係噴得。我好似我件衫有夏天嘅。你上唔到啦，佢哋點解咁多？上落去啦。小心我部電話啊媽！小心我部電話啊！摸唔到我部電話啊媽！1、2、3。我搭喺個袋入邊咯，好似係。媽，我出皮係防水啫嘅。係啊。魷魚得飛嘅爸爸，影下先。爸爸變咗條魷魚。媽，我睇過冇事㗎嘛，係咪啊？冇啊。40蚊㗎張卡值啊，唔好嬲你我啊！啊，或者有個設施可以揈乾件衫㗎，揈乾個頭都可以啊！我哋買係咪太多啊？實不得的。哇！已經買啦，冇問題。一件。鹹魚啊，冇啊，冇嘢濕啦，魷魚啊，冇嘢濕啦，濕呢啲啫嘛，真係。濕你嗰邊啊？唔係啊，呢度啊。個轉圈㗎。你少少啫，我都係。我哋收部電話，你嗰單跌啦呢一下。我跌咗喺下面啫嘛，都執得翻啊！差電位啊！都冇濕到嘛，係咪啊？變差電位。我擋住。咁得啦。我有一部跌過㗎，所以唔會有嘅痕跡㗎。唔濕㗎。我都話唔濕咯。媽咪買一個沙律喎，媽停電話，點啊？係啊，睇你自己停啦。